琴日我食過嗰個小籠包，我識啦。嗱，要咁樣輕輕提起，咁樣咧啲湯汁先至唔會爆嘅。Hello， 各位觀眾，大家早上好啊！我而家所在嘅位置呢係東山口。咁上一集就同大家預告過啦，今集我會嚟東山口呢邊食一個小籠包嘅，應該大概位置就喺龜崗嗰邊嘅啫。咁話說呢，剛剛過去嘅廣州嘅疫情啊，咁喺啟明大馬路啊、啟明社區啊呢度附近呢係有一個案例嘅。咁當時呢有部分都係封控咗啊，即係唔俾落樓嗰種啊。咁但係到應該係琴日嘅時候咧，亦都已經順利解封啦。咁據說咧，白雲區啊有啲地方之前亦都比較嚴重啊，好多病例嘅。咁依家亦都解封咗啦，果然係一個好消息啊！咁話說咧，廣州呢幾日天氣啊極度不穩定啊！咁啊，應該係從上星期五開始已經預告咗啦。今個星期咧會成個星期都落雨嘅。唔知大家仲記唔記得咧？我哋早幾日去黃岐拍攝嗰集影片咧，嗰日應該係星期日嚟嘅。咁原先咧我哋仲有後邊嘅計劃嘅，諗住去海鮮市場食啲海鮮啊，或者就算唔食買啲海鮮都好啊咁。但係咧去到市場買菜嗰部分咧，突然間就落雨啦，咁所以咧就決定後邊嘅環節腰斬，就去咗買雪糕。買完雪糕繼續翻屋企啦，係嘛？咁好啦，因為我哋當時以為會落大雨噶嘛，咁翻到屋企之後先發覺原來係乜嘢雨都冇嘅。咁好啦，時間一路推到今日係星期三啊，推到琴日嘅時候咧就預告啦，一定會落雨，好大好大，大家要小心。甚至咧氣象局啊，仲喺社交媒體上邊咧就講啦，哇！大家市民一定要準備好糧食喺屋企啊，3日或者2日都好啊咁。而且喺琴晚黑，即係星期二晚上咧，亦都公布咗全廣州市中小學停課，只有高三學生咧係可以喺安全環境下返學嘅啫。不過今朝到現時為止我未開過遮咯，我只可能咁講啊。好多社交媒體上邊咧，亦都有市民喺度講啊，廣州市民喺度講，哇！你咁唔準嘅，各種咁我覺得咧就呢啲嘢準就固之然係好啦，但係如果唔準咧，大家做好預防亦都係唔錯嘅。同埋仲有一個好特別嘅地方就係，其實咧整個大灣區都係落緊雨嘅。喺琴晚啊，清遠係落咗好大雨，肇慶落咗好大雨。依家嗰啲雨咧，全部吹晒東莞啊、深圳嗰個方向啦，唯獨只有廣州係冇乜點落過雨嘅啫。大家睇而家地下好似仲乾乾地咁嘛，係咪？咁今朝翻工嘅時候我都唔需要擔遮咯，實在真係神奇啊！咁好啦，廢話少講啦，我哋去食嘢應該都差唔多到啦。呢度係字輩通進。講翻我哋今日要去嗰個餐廳啊，餐廳名咧其實有啲怪嘅。咁如果用我哋廣東話講出嚟咧，係好大嘅歧義嘅。叫食壞你，係啊，咁即係食壞你啦，廣東話。咁當然啦，係唔會嘅。人哋如果係真係食得壞人嘅話咧，都唔會咁受歡迎啦，係咪？咁佢哋最出名嘅咧係蟹粉小籠包。琴日我去老闆長嗰度食嘅咧係食豬肉餡料噶嘛，咁今日我哋就試下蟹粉小籠包。價錢都唔平嘅，好似6粒要成40蚊嘅，快啲行啦！
好，咁我嘅嘢食就到咗啦。啱先我講錯，以為40蚊，其實係30蚊嘅啫，又係有6粒嘅。咁如果其實做得好咧，又唔算太貴，為咗5蚊雞一粒。咁啊，佢哋好貼心啊，原來係有薑絲嘅。咁同樣咧，亦都係個碟仔。呢個碟仔咧應該係靠嚟裝啲醋啊，或者如果啲湯汁流咗落去之後咧，咪攞個碟仔裝住咯。琴日我食過嗰個小籠包，我就識啦。嗱，要咁樣輕輕提起，咁樣咧啲湯汁先至唔會爆嘅。咁啊，暫時目測咧，呢個小籠包啊，話比我哋琴日食嗰個皮係要更薄㗎。喺呢個角度咧，能夠隱約睇見裏邊嗰啲湯汁咯。哇，夾得太耐啦，真係薄。人哋餐廳咧就唔 expect 係我係咁樣食嘅，我已經第3次夾佢呢粒啦，有少少裂喺上邊，咁我覺得係正常嘅。但係至少下邊啲湯汁仲未流出嚟，哇，漏啦！廢話少講，食啦！小籠包咧就俾我咬開咗一細啖啦，佢個皮實在真係薄啊！咁咧佢呢個係蟹粉或者叫蟹黃小籠包啦。咁話説真係慚愧啦，我嘅第一次食啊！用蟹黃做嘅小籠包，咁當然咧呢個時節唔係蟹上市最靚嘅時候。最初我第一啖食落去嘅時候咧，覺得哇，點解冇味嘅，冇嗰啲蟹黃味嘅？第二啖嗰啲蟹黃嘅味先至嚟嘅，先至有嗰陣回甘啊！而且咧，我淨係啜咗少量嘅汁嘅，試下啦。好嘢味！嗰啲蟹黃嘅味咧，喺你咬嘅時候咧，你係感受唔到嘅。慢慢咬，慢慢咬，咬完之後吞咗落個口之後咧，嗰啲味先至翻出嚟喎。哇，原來係咁過癮嘅喎。咁同埋咧，佢裏邊嘅湯汁啊，比例咧比我哋琴日食到嗰個係要多㗎。所以咧，佢感覺上係好似更容易爆開啊。但係個好處咧就係、你一啖等落口咧，感覺上冇咁容易辣親條脷。味道果然唔錯啊！佢裏邊嘅肉咧係冇我哋琴日食到嗰啲咁腍嘅，咁係會食到有少少筋道，同埋有啲啲咁多肉筋咁嘅感覺啦。咁但係咧就食唔到有骨嘅嚇，因為有啲軟，有時候咧啲軟骨做得唔係太好咧，佢可能會食到啊嘛。但係呢度就冇咯。再嚟多件啊！食完呢件我哋再試下落啲醋睇下會點。小籠包咧唔算太腥，不過都有配薑絲。咁我哋試下傳統啲嘅食法，薑絲陳醋。小籠包，跟住一啖一個，咁樣會唔會冇咁腥咧？嗱個醋咧，我估嘅就係呢個係陳醋嚟嘅。咁佢咧應該係冇溝淡過喎，但係咧又唔會搶到個小籠包嗰種鮮味喎，即係冇琴日我講過嗰種咧會好攻喉嗰種感覺嘅。咁究竟係咪我以前食得嗰啲醋唔啱咧嚇？然之後咧，再配上少量嘅薑絲，因為薑絲咧佢唔會一下子湧出個味道㗎，食到最後先咬到薑絲咧，咁嗰種感覺咧就係你先會食到小籠包嗰種蟹黃嘅鮮味啦，再會混住啲醋，最後先到薑絲，幾好喎。Hello， 我食飽啦，大家睇上去覺得點咧？性價比係幾高嘅，係幾高嘅。咁係會有蟹黃嘅味道，但係唔算話勁濃嗰陣。咁同埋咧，餐廳裏邊環境唔算好大，因為今日咧同學仔唔使翻學㗎，我特登揀呢個鐘數過嚟咧，係想避開啲同學仔。如果換咗平時嘅話咧，可能會好多人。咁佢哋餐廳咧係從朝頭早嘅9點鐘開始營業嘅，係真係幾早嘅，唔似外邊一啲餐廳咧11點先開工咯。咁佢裏邊咧仲會有一啲麵啦，一啲比較地道，喺廣州嚟講咧都算比較地道嘅上海嘅麵啊，嗰啲大肉麵啊、炸豬扒麵啊，各種都有。不過咧我真係食唔到咁多嗰個小籠包，哇漏到非常啊！果然係唔錯嘅一個餐廳。咁而家咧終於有少少落雨啦，接落嚟我可能會翻過去東華西嗰邊，再揾啲嘢食嘅喺呢邊喎。咁嗰度咧就有之前食過嘅一間海南清補涼啊。咁海南清補涼咪大家就當係涼粉啦嚇，就當係涼粉啦。咁其實係會有好多唔同嘅。咁而家過去睇下有冇開門，有開門我哋食埋清補涼再算。
我哋要食清補涼嘅呢個餐廳咧，就喺呢度早10年8年前啦，同老婆嚟過一次嘅，係唔錯嘅，似似地我哋去海南島食到嗰種味咯。咁啊，海南純椰奶清補涼啊！請出示付款碼。我嘢食到咗13蚊一份啦，好大碗啊！大家睇下係咪？啱先大家睇見啦，非常多料。呢個係椰糖，呢個係椰絲，咁裏邊咧係會有用椰汁、椰奶啊嚟做底啦。咁啊睇我分唔分到啲咩啊？呢個係芋頭，呢個係水果啊，哈密瓜、西瓜各種啦，仲有西米啦、粟米啦、通心粉啦、白涼粉啦、黑涼粉啦。10分多料啊！應該撈勻先食啊！啱啱我去食完嗰個小籠包咧，嗰啲油咧仲喺個嘴唇嗰度啊！咁啊食碗呢個咧啱啱好，而且價錢一啲都唔貴。講下第一啖食到咩味道先啊！首先咧唔算太甜啦，呢個勁啊！呢個咧應該係芋頭啊！啱先講過啦，佢食起身咧好似湯圓咁黃韌噶喎，哇真係刺激啊！咁至於涼粉啊，黑白涼粉我就唔同大家講啦，大家冇乜理由唔知道咩味道啦吧？眼見啱先老闆咧超過落咗10種配料落去嘅，咁啊裏邊咧仲有少少碎冰㗎。海南島天氣熱咁啊，食碗清補涼咧一流。哇！嗰啲芋頭嗰啲軟軟糯糯嗰種感覺咧好過癮。試粒涼粉咧，我同老婆咧去海南島旅行啊食過一次嘅。點講咧？當時第一次食咧，就覺得哇，好怪啲味。咁但係食過依間之後咧，覺得可能佢哋改良過或者還是咩原因我唔知啊。又或者係每個餐廳做法都唔同啦。比較適合我哋廣州人嘅口味，啲椰奶夠多。佢個涼粉咧食落去嘅口感啊，似啲龜苓膏嘅。咁究竟係龜苓膏定係涼粉咧？呢個角度睇埋佢咧，又似係龜苓膏。因為如果涼粉咧係會碎得好犀利嘅。咁啊食清補涼咧最過癮嘅地方咧就係、你一啖筆落去咧，係什麼都有嘅，所有嘅配料又有水果啦，又有涼粉啦，又有椰奶嘅味道啦。咁餐廳都好得意啊！隔離咧就係食桂林米粉嘅，佢哋同一間餐廳嚟嘅。嗱喺餐台上邊咧係放住辣椒醬嘅，因為你食清補涼冇理由攞辣椒醬啊嘛。其實咧呢度食桂林米粉嘅人會更多嘅。不過我咧就係為咗清補涼而嚟嘅，有西瓜。我又食飽飽啦嚇，東山口呢邊果然好多好嘢食啊嚇！咁啊而家嘅天氣咧又開始轉翻晴，啱啱咧我哋影片開始嘅時候係大概10點半未夠11點嘅，個中間會有啲啲咁多雨，要輕輕擔遮，到依家咧又出翻太陽，真係神奇嘅廣州嘅天氣。好啦，咁啊約定大家下集見啦，拜拜拜拜。